喂，聽到嗎？喂，聽唔聽到啊？喂，聽唔聽到？聽到，聽唔聽到？聽唔聽到？喂喂喂，聽到嗎？聲音畫面有冇問題？收到嘛？齊人啦嘛？今日又再嚟啦。Let's go，開波啦 ，DD， come on。今日啲人話咩？今日呢兩日咩鬼婆有啲問題喎，好似話會叻啲喎。啊？冇問題係嘛？齊人啊嘛。我識個男仔2個月都冇啊，一齊咗。嗱，好似太快，應該點做？冇話快唔快呢啲，佢係好人家咪 OK 咯？你覺得？冇話呢啲冇關係嘅喎。啊 ？Fear 13定14？Fear 14啊，放心。揀錯科啊，小心啲，因為嗰個一揀錯科你要讀2、3年啫嘛。通常我揀科一定係好小心揀，我次次呼籲大家都係咁樣嘅，即係揀科啊，大學啊，中學嗰啲中6、7啊，唔係中6、7啊，而家中3、中高中啊嘛，中4嗰啲就一定係咁樣。到邊麻友就嚟啦，下星期係專程嚟咗探達叔嘅，你嗰日去嗰個，而家到邊麻友嗰個活動係要點樣抽獎先有得去啊？我想知，啊？咁我知道，到邊麻友嗰個活動係點樣先至有辦法可以抽獎去咩元氣啊嘛？好似話去元氣同佢玩遊戲，係嘛？係啊，喺間壽司鋪度同佢玩定點樣啊？跟住咩西九又會有個活動俾佢握手會啊嘛，好似係咁樣。我覺得合比得靚噶啦，呢下直視應該有少少機會啦，睇睇啲點啦。可惜啊，俾人困一困咧就唔得，食300蚊先有得抽啊！咁總共有幾多個咩啊名額啊？食300蚊都唔係話太難啫，你嗰個食日本嘢一定係好易啊爆噶啦，一件嗰啲唔知咩壽司10幾蚊，係嘛？我俾落去啦，睇睇呢球點啦，即刻俾落去，地波靚波啊！呢啲嘢轟落去啊，可惜啊，就唔入波。有朋友抽中咗啊，幾難抽，我想知個總個名額係點樣噶，嗰個複雜度80個啊，每張飛就可以帶即係2個人去咁樣。好，俾落去。咁啊，有咩遊戲你而家知道未啊？即係個阿嫲友嚟會同你點樣玩？哇，有個機會啦，俾上去啊，可惜啊！哇，對面一輪混戰啊！你中咗啊？好似咁易中嘅，你又話講到得80張啊！但係而家你好似都好多人中喎，而家嚇。最過癮啊！通常去玩唔知會玩啲咩？我想知你哋有冇之前去過啲 AKB 嗰啲咩聚會嗰啲係點樣啊？係點樣啦？整張我哇2個哇！今次又一齊俾2張黃牌喎，你睇，即係佢同時再鏟啊，第2個人同時飛鏟啊，俾2張牌。好，俾落去靚啊！對面有嗰個以前去過有啲咩？嗰個握手會淨係握個手影個相咁樣係嘛？通常都係咁樣。如果有冇啲親密接觸，我咪同佢單對單咁樣影啊！好食啊！咁樣都係冇辦法。即係個 AKB 48個咖啡 ，AKB 48咖啡係真係嗰啲小島洋菜啊，大島優子嗰啲係會，即係喺嗰度着嗰啲，即係做侍應去服侍你定點啊？牛偉倫嚼落去，唔緊要，有達叔喺度，輕輕鬆鬆啊，就嚼佢17分鐘啦，啊？何止握手咁簡單？睇下冇啲玩遊戲咯，嚟可以同到邊埋友猜下包剪揼我都好開心噶，或者點樣
啊，嗰個影相咧係咪好似日本仔嗰啲咧係有限，即係你唔可以嚟話搭佢膊頭定點啊？我聽人哋講咧話，例如你去日本揾，我之前有啲兄弟咧係去日本揾 AKB 嗰啲嘛，揾啊玩嘢有味啊嗰啲影相咧就係咁啊。通常咧佢又會有張凳仔定點樣俾你坐喺嗰度嘅。咁你有個距離，你唔可以離開嗰張凳，一離開咧就會有保安過嚟捉你啊！就話喂點啊？你唔係想侵犯佢嘛？定點樣啊？佢即刻有保安嚟阻止你，即刻取消資格。如果你一離開嗰張凳，咁你喺嗰張凳咧，你可以要求佢做啲咩動作嚟？通常啲友會要求啲咩嚟？整個心心手，佢會咁樣兩個一齊整個心形，一人整半邊心咁樣咧，手咁樣圍住跨個圈咁樣噶嘛。係嘛？或者你可以叫佢一齊唔知耶，或者做一啲動作啦。總之就係唔可以離開嗰張凳，啊！驚你有個過分嘅親密接觸，俾咗靚啊，掉落去又一粒啦，輕鬆鬆啊！嗰個係攝影會啊，係唔同嘅。握手會就真係可以握手嘅，就唔可以握太耐嘛。好似人中之龍嗰陣時都係咁講啊。如果你握太耐，有人會叫你喂夠鐘啦，最多唔知握，好似唔可以超過唔知幾多秒嘛。握太耐嘅話，又係會有保安即刻抬你出去定點樣噶，係嘛？跟住好似話唔知係咪自從嗰次大佬優子嚟嗰個西九中心之前，就係有啲有傳話咩攞龍汁握手定乜鬼嘢嘛？跟住自此咧，好似就握手之前就一定要用嗰啲咩酒精搓手液定點樣嘛，抹乾淨，咁你先可以有機會握手。佢有個人監住你咁樣嘛，唔可以俾你隻手唔知係咪掂嗰啲污糟邋遢嘢啊！去完廁所冇洗手啊，諸如此類咧，咁啊咁樣。好想控噶啦，咩打架波黐線嘅，對面係用緊全攻型戰術啊！你見唔到壓晒上嚟？我哋啱啱好，我哋係有攻有守啊！我睇下對面啦，可惜啊，都係冇辦法埋門啦。我哋應該又再整多次攻勢啦，可惜啊，俾人攔一攔。最近出咗個咩龍珠嗰個法例喎，你有冇睇過？日本仔又出個龍珠法例，我覺得出得太遲啊！你有冇覺得？嗰陣時龍珠興嘅時候已經係幾多年前啊？講緊係70幾年前啊！如果嗰陣時出，我諗個個都買嚟 gel 頭 gel 到好似龍珠咁樣，個 gel 啲唔飯頭啊，好靚！哎呀，可惜啊，越位啊！我試下用，佢話咩有3種嘅，我唔知嗰個3種係各自係唔知超級賽亞人嗰個封面係嘛？有個唔知咩特硬。總之有3個，一個就係普通人用嘅，就少少軟軟地嘅法例；一個就係咩運動員用，就咩特硬，即係有個咩運動量極大定點樣咩超級特硬，好似撒亞人咁樣，佢有3個形態：超級撒亞人法例、超級撒亞人2法例，同埋超級撒亞人3嘅法例。佢係咁講，而家就先至嚟出啊！我覺得太遲，如果嗰陣時出咧，肯定大賣。係嘛？嗰陣時又好興龍珠頭啊嘛，個個都想整到好似悟飯啊！個個好嗰陣時，你細個冇玩過就係去嗰個即係洗頭嗰陣時咧，細個嗰陣時咪將啲洗頭水咁樣擠落去個頭嗰度咧，之後你咪可以整到個頭勁高啊，起晒角咁樣gel 到嗰啲一支支慘起晒咁樣噶嘛，係嘛？嗰陣時出一定係賣，而家我諗都未必 hit 咧。你會唔會因為龍珠有 logo 你就走去買呢個龍珠 gel 頭？你想唔想 gel 到好似悟空咁樣？我覺得龍珠嘅話，如果你係整個染色劑嗰啲，可能仲有效。我覺得整到好似悟空咁金啊，或者點樣啊？或者龍珠生髮水都或者有用嘅。咩乜鬼嘢？超級賽亞人3啲頭髮咪即刻變到好鬼長啊，或者點樣嘛？係嘛？咁啊更有效，因為而家 gel 頭嗰啲太多啦，講真就唔係話特別嗰個吸引，係嘛？唔知道啊，嗰個效果係點？有冇人用過？即刻買嚟試試。好，俾落去啦，睇睇點啦。呢一球邊路啊，想殺上去，幫佢拍個廣告啊！我以後我扮超級賽亞人啦，我係隱藏啊嘛，我係好似嗰個布洛尼啊，我係隱藏嘅賽亞人王子，我之前都講過啊。哇！我用鼻就最強新嘅龍珠劇場版，喂呀！我識㗎有越位，我之前咪講過最強對最強嘛，我用鼻一嘢噴落去悟空嗰度，一呼氣悟空已經撞到109000遠啊嘛，跟住係咁冚啲樹啊、山啊嗰啲嘛，
哇大鑊啦！好彩啊，及時啊，龍啊頂一頂，爭少少俾人入咗啊！龍珠版美元發彩都得，逐漸變金又得，即刻變超級撒亞人，變到咁金又得，都得咗，叫 crossover 咯，叫曾光過嚟靚喎呢下，睇你點啦？會唔會唔入就打屁股啦？呢下輕輕鬆鬆啦，45分鐘啦，3-0。創新啲唔變黃色啊！點解超級撒亞人係超級撒亞人4係變翻黑色噶嘛？你知唔知啊？原本係2同3都係金色嘅，係到超級撒亞人4就變翻黑色，跟住唔知啲身會生毛定點樣噶嘛？嗰陣時就有睇，跟住隻眼就係眼白嗰啲地方有少少紅紅地咁樣噶嘛。你有冇睇《龍珠 GT》？我個人就覺得唔係咁好睇，體毛變咗紅色，冇錯。單刀還傳啊！而家係興嗰個流行呢個。今日咧就有單新聞咧就唔係幾好嘅。有冇睇過有單新聞就講一個小販，有中國有個好出名嘅小販，你話説咧就喺好似喺遼寧定瀋陽嗰啲位置嘅。咁咧有一日咧就嗰啲小販咧照常咁樣去賣嘢啦，咁啊去燒烤做啲烤肉串定點樣嘅。咁啊由於咧即係點解佢哋要去做小販咧，就係因為佢哋失業啊，咁啊佢係靠呢啲賣嗰啲烤肉串嗰啲燒烤咧，咁啊去養活一家5口啊。咁啊有一日咧就好唔好彩咧，咁啊佢哋擺賣嘅時候咧就俾城管周到啦，咁啊城管咧就諗住充公嗰啲所有啲工具啊，你知好似小販隊咁，成架車就會充公走啊嘛。咁咧呢個其中嗰個爸爸咧就想保護嗰啲工具啊，嗰架車仔啦，咁結果咧就俾城管圍毆，咁踏咗佢翻去。咁啊佢俾人帶到去嗰個辦事處咧，就俾人狂毆打嘅，打到唔知遍體鱗傷。人哋攞個車仔入邊嗰啲唔知咩鐵罐啊定點樣咧，就狂毆佢，跟住又踢佢下體定點樣，就打到佢遍體鱗傷。比一比先啦。好，跟住就累到啦，跟住咧佢又最後打到咧佢忍無可忍啦，有機會啦，俾翻中間先。我諗就整個軟蛇啦。咁打落去遍體鱗傷啦，跟住咧嗰個人咧就呢位爸爸咧就突然間忍無可忍啊，佢就眯埋眼，因為佢做嗰啲烤肉嘛，佢喺個大髀個褲袋咧就有一把火腿刀，跟住佢咧忍無可忍咧，佢眯埋眼大叫，之後佢眼前一刻佢就已經自己都唔知發生咩事，就喺度亂揈嗰把刀啦，可能因為嗰陣時受到好大刺激或者點講，俾人蝦啊。之後咧就最後就發現咧就嗰個城管咧就有3個城管圍毆緊佢嘅，咁2個啫就傷重不治，一個咧就重傷。咁啊而家咧就即係當時咧就即刻俾人拉咗啦，咁啊當時就喺度等緊判嘅刑，咁啊好多人就喺度署名就話喂冇判佢啦，佢好慘啊，係啲城管唔啱線或者點樣喺度狂毆打佢，佢都係類似出於自衛定點樣，所以先攞一個攞刀出嚟。咁啊，同埋嗰陣時佢個精神狀態唔係幾好嘛，你見到佢係咁樣眯埋眼喺度揈，黐線啊！咁樣都黃牌，有冇搞錯啊？咁啊，於是乎咧就冇計啦。咁啊，最近咧近日咧就判咗刑啦，就話就宣判咗呢個小販咧就要死刑批准咗。跟住好多人都留言話有冇搞錯啊？點啊？上大陸嗰啲好多網民都喺度講話好殘酷，話咩佢個仔咧本身好叻嘅，佢話咩點解佢哋要繼續鋌而走險賣羊肉串嗰啲咧？就因為佢個仔畫畫好叻嘅，佢話咩成日攞個省都唔知攞第1名定點樣畫得好鬼勁啊！咁啊佢想供佢個仔畫畫，佢話唔想佢係嘛，即係話埋沒咗佢嘅天分定點樣？咁咧佢死前咧只係留低一句，即係判刑之前咧佢係留低一句説話，就係話多謝大家一直以來嘅關注，真的謝謝。咁啊講完啦，咁啊佢就冇講咁多。嗰陣時咧佢啲老婆啊定咩就話諗住賣晒家當啊，賣埋間屋，話咩幫佢打官司定點樣？佢就話唔使啦，佢話將我話唔好嘥啲錢落去我呢個命度，佢話留翻嚟養個仔啦，佢咁講。跟住就於是乎咧就結果就案件就發展成咁樣啦，都幾陰功，你點睇？真男人啊，真係啊，佢都自己一力承擔咗件事啦，佢就咁樣，都幾有傲骨嘅佢，但係慘啲啦，佢唔知佢個仔話咩，好似話咩每朝早就佢阿媽而家仲隱瞞緊嘛，話唔
冇同佢講話個阿爸俾人判咗刑啊定點樣？我俾落去，都幾慘嘅。呢單新聞就引咗好多轟動嘅，就話呢個係最著名。有啲人就話即係呢件事就係話就變咗即係中國而家暫時係最轟動嘅案件咧，就話好少可小販啊嗰個故事係咁樣。迪基又俾到啦，阿叔紅一紅波再俾落去。靚啊！呢下拖翻落去冇人嘅位置，睇下咪追個靚波啦！我覺得靚啊呢下，可惜啊都係俾人困到。希望我仔生4勝應該都會嘅放心。最後嗰句佢嘅型咯，佢最後嗰個真係真漢子，佢就咁講一句就話多謝大家一直以嚟關注，我係有心，多謝大家，就冇對任何有咩批評嘅，佢好淡，佢就講一句多謝就係咁樣。小販都死刑啊，係啊，但博希來就貪咗唔知幾多，有啲人嗰個大陸嗰啲網友咪咁講咯，話咩貪咗唔知幾多千萬，唔知乜鬼嘢就冇事就判咩終身監禁，跟住佢就話咩呢啲咁樣噶小販就係嘛保護自己啊或者點啊，即係雖然係殺人都係唔好嘅，即係一個都係比較大嘅案件啦，但係佢就咁講，我話有冇搞錯啊咁講咯，就喺度鬧嗰啲。呢啲嘢都係大陸講嘅，唔關我事，我都係睇報紙。千祈唔好又再戴翻個頭盔先啦。梗係講翻第二啲啦，費事啲嗰個負面情緒太過嚴重。佢自衛殺人咧，本來咧就應該冇錯嘅。係嘛？因為佢係俾人狂毆打人哋用嗰私刑先嘛，喺度狂喺度攞啲咩鐵，佢話咩攞啲器皿咯，攞個烤肉車嗰啲器皿咩鐵罐喺度毆佢個頭啊嘛，定點樣又踢佢下體？點解？總之係圍毆佢咧，狂嚼，類似係招供即係逼供嗰啲咧，嚴刑逼供嗰啲咁樣咧。正路就應該係自衛殺人啊！香港嗰啲就應該會酌情咁判決㗎，係嘛？就唔應該係死刑嘅，講真就。好，紅一紅啦！恭喜打啦！有冇最近一單新聞嘅？有冇睇過？你有冇用嗰個咩微信啊？今日有單新聞蘋果報嘅，你有冇用微信啊？微信有啲微信咩？個最近有好多靚女喎，喺度四圍喺度撩人哋傾偈喎。你估下係撩人哋做啲咩？唔係大陸㗎呢單，微信係香港嘅新聞嚟㗎呢單係。因為嗰啲微信就話喺香港咩金鐘有好多靚女喺度搖一搖，嗰日你一搖或者佢又會係咁喺度撞你噶嘛。話說咧就話咩最近咧又多好多靚女嘅投資師可唔可以咁講啊？即係經紀佢咧就會喺度叫你哋買啲倫敦金佢就會着到好靚，嗰個頭像咧就係嗰啲好靚嗰啲樣化晒妝短裙仔靚波啲嘢笠過去你有冇中計？咁話說我先講嗰個新聞係點啊？佢話說咧就係而家咧就話微信咧佢有個功能係搖一搖定點啊？嗰啲女咧嗰啲經紀咧，倫敦金經紀咧狂傲，就可能嗰個頭像當然係換啲好靚嗰啲啦，肯定係整啲大個嗰啲咁樣整個頭髮個頭耷地化行妝咁樣眼大着個性感背心嗰啲咁樣喺度影相嘅。跟住搖到你就會問你有冇興趣投資定點樣咁樣，通常佢一開頭未必咁快講噶，可能就會想約你食飯定點樣。跟住蘋果就話咩約到你出嚟食飯呢，就點知原來會帶多個人嘅，就原來有個上司定點樣，有個男上司，跟住就會係咁樣勸你呢，就簽份約啦，投資啦，擺10萬過嚟啦，我哋幫你買倫敦金，跟住就話咩月入話咩保證話咩幾日就唔知賺幾萬咁樣，總之嗰個回報率係誇到黐線幾多 percent 起碼保證有幾多 percentage 買倫敦金，黐線咩敦倫金你哋喺度咁講，跟住就好似話咩，總之佢又講咩4日就幾萬噶啦，佢話賺錢好快噶咋，捉佢跟住係咁喺度掠你埋，跟住就如果你簽，跟住佢就會叫你簽埋個授權書嘅，就咩？佢話係咪一定要我批准？我記得嗰個蘋果有個人放蛇喺度問，係咪一定要你買之前會問過我？之後佢話唔係佢話你簽咗授權書，我可以隨便幫你買賣咯。佢話我都想你嗰個女仔，佢係咁講，我都想你賺錢噶嘛，我都想你賺噶嘛。佢係講得好好聽，佢係咁講。
我幫你賺錢啊，咁。跟住嗰個記者咁唔知最後有冇中計啦，係嘛？佢係咁講。9位都未入啊，喂，女友停啊，揾緊啊，仲喂。你哋有冇？我想知你有冇試過？我有 friend 係有俾呢啲撩過啊，跟住佢會玩佢電話嗰啲嘢。你有冇試過？啊？你有冇？點解會有人中計？佢着到咁性感 sexy 嘅，去到俾人電2電啊！你咩都俾晒佢啦！你哋係一口講又喺度笑人嗰啲嘢，你喺度講呢啲嘢啊？你夠唔夠薑佢先？你夠薑，你可以完成一次使命，我就話你係真漢子。其實都 OK 喎。講真，你好似你去 LB， 你有冇試過中計或者點樣？你咪照去，佢會請你食飯，你咪去照食咯好似嗰啲咁樣。佢一開頭嗰個女喺度約你食飯，可能有一日大叔俾你約到啦，跟住我照樣出去同佢哋食飯，跟住食我話喂，唔好講咁多啊！一開頭就坐低就去到4季，我哋喺4季傾啦，跟住我大把錢。戶口我戶口啱啦，佢話你倫敦金係嘛？啱啦，我有幾百萬英鎊，唔知點使，正好就想買啲倫敦金。點解我話點解買金一定要買倫敦嘅咧？唔可以買其他金啊？中國啲金唔用得定點啊？點解一定要一定要標明係倫敦金紐約金唔得㗎？咁你話咁我而家就咩金都得嘅，唔止倫敦紐約嗰啲金，唔該。幫投資幾百萬英鎊嘅，我唔好去啲 cheap 地方傾啦。佢話想俾大生意你做，傾得開心啲。去4季啦，跟住咁講。跟住我哋去到4季之後，我唔知咩餐廳嗰度，我係狂點嘢，唔好講咁多。公事呢啲遲啲先講啦，我食咗嘢先。醫飽個肚慢慢傾，嗌支酒咧，係嘛？82年咩納 fit 嗰啲即刻師兄，唔該整支拉菲嚟先。無線啲劇都係咁樣嘅，公事咧遲啲先講，一定係咁樣講呢啲嘢出到嚟，公事啲好易畫個龜啫，係嘛？一做我哋一定要傾得開心，最緊要傾得開心。我呢啲錢呢啲好閒嘅，信你，一定信你嘅。跟住就狂點嘅咩龍蝦咩嗰啲狗頭包，咩南非大鮑魚定乜鬼嘢俾落去，跟住仲有乜鬼嘢要食你想食啲咩？就即管嗌，佢話即管嗌，佢話隨便嗌啦。我哋想食啲咩呢位姐姐想食啲咩？跟住佢話你叫埋上司唔係幾好喎。你咁講，佢話咁你咪上司咪我哋佢可能會叫埋上司。我有個上司咧都想跟埋嚟。佢話咁咪分薄你啲錢咯，我淨係想俾錢你賺啫喎。我咁講，我見你傾得幾啱喎。咁樣淨係約嗰個女出嚟，佢肯定佢係嗰陣時佢係財迷心竅啦。佢嗰下就當我歪臉，佢話係喎，佢係咁講。點解我約埋個上司咁笨咧？佢係咁講，跟住就自己嚟到啦。跟住你就狂嗌狂點，有咁咩點咁攞，我食唔晒唔緊要咯。我話我大把錢驚咩啫？佢係咁講，唔使客氣喎。我咁講，哇！我哋廣東人咧咁講，我哋廣東人係咁嘅，我哋傾親生意咧一定係要嗌到成台都係餸咁先好意頭嘅，因為就咁十全十美嘅嘛，一定係狗大鬼咁樣嘅。我哋係咪睇我唔起？唔係，唔俾面，你係咁講，跟住就係咁叫佢飲，好似嗰啲大陸嗰啲傾生意都係咁飲，唔飲即係唔俾面喎，唔尊敬喎，唔做啦，我隨時可以大把人做，唔做嘅話我揾第二個倫敦金經紀咯，我即刻又喺度微信即刻搖㗎，喺度俾佢面前睇，我話有第二個啦，我話你話啦，咁你嗌唔嗌飲唔飲？即係飲到咁上下，去個廁所先，唔好意思，飲到差唔多啦，嗰日差唔多7、7、8、8啦，食物之後佢又醉醺醺啦，你就即刻我去個廁所先，嗰日一陣就簽㗎啦，或者等下，你睇下我去個廁所先，我話清一清啲酒，扣一扣喉，之後嘅時候咧，你就當然啦，識做啦，係嘛？你即刻就去同個侍應講，一陣將單佢埋你咁講，我而家落去我而家落去撳錢定點樣？你同個侍應咁是但啦。其實佢應該唔會理你嘅個侍應，因為佢見到有個人喺度，佢都照你，佢仲會喺度恭恭敬敬，老闆慢行去邊廁所呢邊你咁講，你就點頭，唔使慌張，要慢慢行。即係一出到樓下，你就好似 GTA 咁做完大茶飯咁咩 mission complete， 唔知點100% 攞唔知金牌定咩嘢，
即係嗰個上面嗰個倫敦金經紀個女女咧就着晒熱褲，又飲咗酒好凍啊，等咗好耐，好擔心，開始有少少擔心，但係又望一望冇理由嘅，嗌咁多餸係嘛，跟住就佢一定咧係有錢佬嘅，之後等咗好耐，之後去到等到12點啦，之後嗰個侍應過嚟啦，佢話小姐啊，我哋要打烊啦，跟住佢話咁啊，跟住佢打個電話開始擔心啦。跟住打電話俾你，或者喺度微信俾你，喺度 send message， 你去咗邊啊？白生，你去咗邊啊？好擔心你啊！淨係 send 咗啲心心嗰啲 icon 嗰啲，跟住一 send 過嚟咩此用戶已 delete 定咩？已無此用戶，此 QQ 號咩？此微信帳號已刪除，已經停用啊！跟住佢突然間恍然大悟，已經做咗計，好似警訊咁樣咁樣有個皺晒眉頭咁樣影住就對住個 cam 咁樣。跟住話唔該你埋咗張單佢，跟住隔離個侍應咧翹晒手喺度摁腳，皺晒眉頭咁扁晒嘴，跟住叫佢埋單。你點睇啊？你係你夠唔夠薑？好似咁樣做，達叔咁樣。如果你哋夠薑好似達叔咁樣而冇受到誘惑成功咁樣 mission complete 嘅，你哋先又可以真漢子，你先又可以講話點解會有人咁樣都仲計啊？你話我食翻餐轉頭啦，呢個感覺嚇。啱唔啱啊？呢啲叫做你冇錯嘅，因為佢哋本身嘅立心不良，就係想喺度啲純情少男嘅一啲錢。你今日係教訓佢，希望佢早日可以脫離嗰個即係呢啲做呢啲唔好傷天害理嘅事咧。你可以買個教訓幫佢哋買個教訓 ，teach her a lesson 係嘛？好，我可以拍警訊啊，可以啊，我可以啊。呢個係嗰啲咩欺詐獵人啊，嗰啲咁樣嘅最香港版，我同山下智久會拍一個欺詐獵人嘅劇場版，就係講呢啲倫敦金騙案定咩？山下智久就係用嗰啲美男計喺度屈翻嗰啲佢倫敦金經紀轉頭，佢話啲倫敦金經紀咧嗰啲咩着嗰啲咩熱褲，嗰個蘋果話咩短到咧，話咩冇得再短啊！一定係好 sexy， 哎呀可惜啊，啱啱啊有機會埋門噶啦，去到門前咧就俾人困一困，傳銷都差唔多啊，郭大俠想比噶啦，可惜啊，傳銷都係咁嘅，都係揾啲靚，點解係？我想知嗰啲女女係本身已經俾人洗咗腦定係佢哋明知道係即係咁樣係緊人定點樣啊？你知唔知咧？嗰啲倫敦金經紀係點賺錢啊？即係你每一次交易咧，佢就有一次即係食一次佣啊！你估佢真係幫你真心賺錢啊？傻豬你估佢真係話我真心為你賺，真係咁樣？因為佢每次嚟話你1萬蚊咁樣啦，你唔知買一次啲金啦，咁樣佢就抽你唔知1%咁樣，咁可能唔知袋100蚊咁樣，打個比喻，咁佢咪狂幫你亂咁買賣，狂買狂賣，咁佢咪會狂有佣金咯。佢唔會理得你你真係賺咗錢喎定點樣喎？你知唔知所以你幾日可能定係佢話咩倒書啊嘛，咩本金講咩因為你有嗰個咩授權書定咩，佢就蘋果就話咩佢都幫你唔知借孖錢定點啊，總之就係同你輸到有得嘅，佢係咁講，所以你哋真係小心啲，唔好因為一時嗰個貪圖美色，見到人哋露個着個熱褲。梗係露個長腿仔咧，咁你即刻暈晒大浪。呢啲投資嘅嘢咧，就千祈要小心啲我一定係做足功課啊！嗰啲你睇嗰個政府嗰啲有賣廣告嘛，係嘛？所以小心啲爭少少點解就冇男嘅倫敦金嗰啲，次次都係女嘅？你有冇發現啊？好少係有男仔做呢啲騙案喎咁都仲有人信，同重金有咩分別？佢唔係嘅，佢又同你佢會講得好易賺咧。你正常佢投資呢啲本身重金，你話呢啲係好似神仙咁樣煉金術士咁啊，聽落去就哇，即係冇咁容易實現嘛。咁你講呢啲好似炒股票啦，你睇下咩我低賣高賣咁樣講咯，好似似層層咁啊，好似好係嘛？佢你咪易啲落搭咯，明唔明？所以小心啲絕對係洗腦。我前女友咧去咗做完，以為自己係金融才俊，其實啲人係睇佢後生，所以你都小心啲。即係如果你有女朋友係即係誤以為咁樣好賺錢咧，都係及早要令佢哋回頭是岸，千祈唔好沉淪落去。
倫敦金啊，邊有咁好賺啊？通常嗰啲咩警訊次次都係咁啊。當你覺得呢樣嘢好筍嘅時候，你要即刻諗起有隻甲拐定乜鬼嘢嘛？以前你有冇睇過嗰個廣告？政府80年代，我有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即係影住嗰隻哈姆定嘅喺度鼓氣泡水，刮刮刮。我每次你一諗起有個貪念嘅時候，你又要諗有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